主任，我種牙脊骨之後第3日仲係又脹又痛，甚至仲有少少滲血，係咪真係出咗問題啊？我應唔應該同佢講，啱啱做完脊骨頭3日有呢啲情況，其實好常見啲腫、脹、輕微滲血呢啲喺我哋嚟講都算係正常嘅恢復過程。其他嘢我唔敢講，但呢樣嘢我真係見得多。不過你都要記住，真正異常嘅信號通常係以下呢幾種：痛楚越嚟越勁，而唔係慢慢減輕；傷口流出膿，有異味；塊面腫到唔正常；發燒超過38攝氏度。呢啲情況就要即刻翻嚟檢查。其實大家康復期間要做到嘅係頭2日凍敷唔好超過48小時，跟足醫生吩咐護理傷口，千祈唔好偷懶，唔好成日用力頂個傷口，飲食清淡，唔好食硬嘢、辣嘢、滾熱辣嘅嘢。第3日好多時係最難捱嘅一日，通常過咗呢關之後就會慢慢好轉淺啦。呢樣嘢我都係要提一提佢。